上次去水思園，你玩唔玩得開心啊？開心啊！不過你知唔知道香港曾經制水啊？係啊，以前每4日先有一次水。吓，我哋要餐車食水啦！知唔知道香港有幾多個水塘啊？17個啊，我知啊。啲水塘可以俾人釣魚㗎。我哋嗰日仲去睇大電影，教我哋要節約用水。跟住呢，我哋去咗玩水啊！我哋玩奔水，我哋喺水度砌迷宮，我識釣魚啊！啲水流落嚟，好涼好舒服㗎。香港人每日用130公斤水，又多又重喎。所以我哋要節約用水。我哋要用慳水嘅電器，去廁所都可以慳水。小便嗰時就要咁細嘅沖水掣，我哋去大便嘅時候要咁大嘅沖水掣。今日真係學到好多嘢啊！